好，跟住呢條，咁佢就俾咗個 bar chart 我哋啦，佢就話個 number of full readers of some teacher in certain month， 咁揾個 interquartile range。好啦 ，interquartile range 就係 upper quartile 減 lower quartile。首先我第一樣嘢要計翻總共有幾多人啦，4加8加6加2加2就會等於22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揾 interquartile range，首先將22個人分咗一半啦，咁即係話呢一邊係11個人，呢一邊都係11個人。11個人分一半咯喎，再分一半，咁發現因為佢單數啦，再分一半嘅時候咧，你就係5個1個5個，呢邊又係5個1個5個。咁即係話個 upper quartile 就係由最大嗰邊數起嘅第6個人，咁咪數咯喎，呢度有2個人，呢度有2個人，呢度有2個人，咁所以咧呢度有6個人，咁所以咧個 upper quartile 咧就會喺5嗰度啦，咁所以 upper quartile 就係5嚟嘅。lower quartile 啦，就係由最少嗰邊數起嘅第6個人，咁呢度有4個，咁呢度有8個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個 upper quartile 就係4啦，所以咧5減4就係1，答案就係 A 啦。